大家好，好耐冇見啦！2026年嘅 DSE 中文就嚟到啦，希望今日用少少時間同大家溫習一下。今年論君子出師表、勸學同埋西山呢，我個人認為都係大熱嚟嘅，尤其是係勸學同埋出師表。咁我哋論人、論學、論君子就冇可能唔識嘅，都一定要讀完再讀，重複咁樣讀，然後將裡面嘅唔同條目背後嗰個核心概念啦，同埋嗰個特質咧，都應該要讀得係透徹啲咁樣。咁今日我就想透過論君子嚟去貫穿其他嘅一啲12篇裡面嘅篇章啦。希望可以幫助大家有一個觸類旁通咁樣。大家睇下《論君子》裏面提及到君子係主忠信，咁我哋可以將呢個忠同埋信咧係拆開兩個概念。如果放落去出師表嘅話咧，就係話諸葛亮點樣去忠於君主，包括係先帝啦，同埋劉後主嘅。第二，佢信守承諾，咁我哋簡單8個字：平南伐北，興復漢室，為己任咁樣。咁呢個係一個佢應承咗先帝係會輔助劉後主，同埋去幫先帝去完成未完成嘅嗰個大業啦。咁個大業當然就可以嘅話，就將嗰16個字背咗佢，同埋譯做呢個白話文。就係樹竭勞頓，讓除奸兇，興復漢室，還於舊都咁樣，呢16個字咁樣。然後下面我哋會見到君子不重則不威啊。其實後面佢楞住嗰句説話係學則不固啦。如果我哋咁樣去睇嘅話，就係話如果我哋唔認真，咁學習就唔會牢固啦。我哋可以去諗一諗，勸學裏面有冇一啲類似嘅咁樣嘅概念？嗰個忍、蚯蚓同埋螃蟹嗰個例子啦，最後想帶出嘅就係話學習態度上面嘅專注啦。咁學習時嘅態度要專注，同我哋呢個學習要莊重、要認真，然後最後帶出嗰個學習嘅成果。就係學習會牢固啦，咁同埋我哋會因為專注，然後我哋會得到一啲美德咁樣。咁呢個的確都可以係有一個相似點咁樣。然後無友不如己者，最重要係呢個友啦，呢個字係一個動詞嚟嘅，就係結交。咁結交啲乜嘢人呢？比唔上自己嘅人，咁其實我又覺得君子唔會咁睇唔起人哋嘅。我自己嘅解讀係，君子咧就唔會同一啲與自己不志同道合嘅人結交成為朋友咯。咁換句話說就係話，我都希望嗰個朋友都係會想追求成為君子呢一種嘅高尚情操啦，或者係一個追求好似君子咁高嘅人格嘅修養咁樣嘅人。咁如果你同我唔係有一個共同理念嘅話咧，咁我就唔會同你結交成為朋友咁樣。咁嗱，我哋睇一睇《外陽樓記》裏面咧，其實范仲淹喺最後都提及到微斯人吾遂與歸嚇。哇！原來范仲淹佢追求古人之心嗰種咁高嘅境界咧，喺當時其實係冇呢種咁嘅人，或者甚至乎係極少嘅。咁其實佢背後正正就係一種有少少好似係寧缺勿濫咁樣嘅做法嚇。或者喺當時嗰個社會裏面咧，唔容易會遇到好似自己咁嘅追求古人之心嘅呢一種嘅士大夫啦，咁樣。咁
呢個其實都可以咁樣去有一個類似嘅解讀。而嗰個西山裏面呢，我哋睇一睇就係不與爆樓為類啊。咁我哋知道佢其實都係一個比喻啊。西山就比喻柳宗元佢想追求高尚嘅情操咁樣。咁西山嘅啊、高聳特立，咁佢同其他小山丘呢，就有少少即係唔同，不屑於同呢啲嘅小山丘咧為類啊，即係同一類咁樣。如果我哋將佢放喺呢個官場嘅話，就係柳宗元咧不屑於同啲小人啊、啲嗯唔好嘅官員咁樣為伍啊。咁其實呢個正正就係佢哋係追求一種，算唔算係叫做君子？追求一種高尚嘅情操。我唔會輕易去同一啲比唔上自己嘅人係去結交成為朋友咁樣。咁所以我哋睇翻即係平時會成日聽到我唔會同嗰啲人同流合污啊，誒、我唔會同佢哋即係叫做為咗要喺官場上面得到利益或者權力，咁於是乎我就犧牲咗一啲做人嘅原則啊咁。過則勿但改咧，呢一句咧，你會見到係話有過錯咧，就唔好害怕去改正。咁即係話佢前面嗰一句係每日都去反省自身啦。咁每日反省自身，有過錯就會去改過。咁最尾咧就目標係希望行為沒有過錯。咁我哋喺廉頗藺相如列傳裏面咧，你會見到廉頗咧，佢到最後。誒，佢都知道相如係為咗顧全大局，咁所以咧，寧願係即係詐病唔上朝，見到佢係引車被拎咁樣，咁所以咧，廉頗知道自己其實嗰個做法咧誒係唔恰當嘅，而呢個相如咧係以大局着想。係無私嘅，咁於是乎佢就負荊請罪啦。咁佢負荊請罪，正正係一個知錯能改嘅一個事例嚟嘅。咁所以咧，你可以從呢個角度、呢個事例去講，廉頗其實係一個君子嚟嘅呢個表現嚇。咁當然，相如即係君子啊，坦蕩蕩啦嚇。佢面對緊佢個舍人啊，個食客話想離開佢咁樣。咁其實相如佢做嘅行為喺身邊嘅人眼裏面係一種好似好唔見得光啊，好似好怕事嘅一種行為。但點解佢可以坦蕩蕩？因為佢好清楚自己係唔會因為私人恩怨去同呢個廉頗咧係破壞關係嘅咁樣，或者係起衝突嘅。因為咁樣做咧，其實係有損呢個趙國嘅利益啊。咁所以佢顧全大局底下，佢就選擇咁樣做。咁但係佢內心裏邊係坦蕩蕩嘅，我哋要知道吓。咁小人常戚戚咧，其實相反就係君子唔會常戚戚噶。咁我哋睇翻，其實柳宗元喺西山裏面一開始嗰種行罪律，即係經常憂懼不安，就係佢點解未能夠做到坦蕩蕩咧？咁樣咁要去到話上到西山啦，有所領悟之後咧，明白到自己唔應該與爆樓為類。咁大家會諗翻佢當時其實成件事就係話。嗰個永貞革新裏面失敗嘅，咁啊被迫害，最尾又被貶啦。咁所以佢憂懼不安咧，其實係一路喺心裏面嘅。咁呢一種憂懼不安其實係多餘嘅，我覺得。
啊，或者甚至乎對於柳宗元嚟講，佢最尾都領悟到，其實你參與咗一個即係叫做永征革新啦，咁你冇話一定係成功㗎嘛。即係當你面對失敗嘅時候咧，就要去承擔個失敗嘅後果咯。但如果你本身呢個為咗國家咁樣嘅一個革新運動咧，係為咗老百姓嘅，帶來利益嘅，為國家謀福祉嘅，咁其實你咪可以坦蕩蕩咯，係嘛？即使係被迫害要死啊，咁都可以係坦然去面對嘅咁樣。咁君子不憂不懼咧，內就係因為內省不疚之後咧，咁佢就無所憂懼。咁我哋會見到其實同好多句子都可以係串連埋一齊啦，譬如行無過啊、坦蕩蕩啊咁樣。咁我哋再以諸葛亮去平南伐北咧，會見到其實佢做嘅呢一切咧，都係為咗報恩啦，為咗盡忠啦，為咗信守承諾啦咁樣。咁所以佢不憂不懼、坦蕩蕩、內省不疚。咁即使劉後主點樣猜忌佢都好啦，其實佢正正就做呢啲嘢係去釋除後主對佢嘅猜忌啦。都唔知佢係冇異心啊，或者甚至乎係佢諸葛亮唔需要擔心自己咁樣做係會有僭越嘅即係舉動嘅咁樣，因為佢只不過係盡咗自己作為臣子嘅責任，同埋佢所做嘅事情都係想報答先帝嘅恩情。咁呢兩個準則咧喺文章裏面都經常出現嘅，就係為咗想令後主去信任佢，唔使猜忌佢，亦都想表明自己係冇任何嘅疑心啊，唔係諗住想僭越啊等等。君子成人之美啦，啊！如果嗰個人做嗰件事係好事，咁君子係會去成全佢嘅，去幫佢嘅。咁我《岳陽樓記》裏面，你見滕子京佢去到岳陽呢個地方，咁一年過後，百業俱興，然後啲老百姓咧都喺度生活都安定啊咁樣。咁之後修葺呢個岳陽樓咧，其實范仲淹覺得都係好事嚟嘅。咁當時要佢寫呢篇《岳陽樓記》，其實范仲淹唔喺現場嘅，但都應承佢。咁其實其實呢一件事件，其實正正係一個君子成人之美嘅一個好好嘅事例啦。咁樣，另外君子咧就誒對言過其行會感到羞恥嘅。咁即係話，其實君子咧好重視嗰個行動力啊。咁我哋會見到其實諸葛亮咧，佢為咗兌現呢個先帝嘅承諾啦，咁佢喺行動上面咧係信守承諾，佢真係去實踐嘅。咁我哋會見到我呢度都摘錄咗俾大家啦。咁佢為先帝去奔波啊、效勞啊、輔助劉後主去治蜀啊，竭盡己能平南伐北咁樣。平南就成功咗啦，伐北咧就想咁樣做啦，咁樣。咁目的係讓取呢個曹魏政權嘅，即係剷除呢個曹魏政權。間空子嘅就係呢個曹魏政權，興復漢室，還於舊都咁樣。咁呢個咧係君子咧就言行一致嘅。咁諸葛亮咧完全係符合晒啦。咁但係其實諸葛亮喺《出師表》呢一度咧，我個人認為咧，佢係符合咗君子嗰個義以為質、禮以行之、信以出之、信以成之咁樣嘅。呢個打錯咗，唔好意思啊，應該信以成之。咁義、禮、信同埋呢個信啦嚇，第一個信係謙遜。咁呢四個君子嘅特質咧，或者係一個咁高尚嘅情操咧，嘅表現啊咁樣。
咁諸葛亮都係具備嘅，都有例子可以證明。咁諸葛亮呢個以義為質咧，我哋會話道義為做人嘅原則咧，呢個就係忠啦，佢忠於君主咁樣。而呢個禮咧係佢作為臣子啦，佢對住劉後主咧，佢都係以臣自稱啦，跟足晒啲禮節啦，係唔敢僭越嘅咁樣。咁呢個信係幾得意嘅，謙遜下，即係喺措辭上面、語言表達上面，你會見到裡面，譬如樹羯駑鈍啊，佢對住劉後主，佢嘅用詞駑鈍，駑即係駑馬，鈍即係嗰啲你當係唔鋒利嘅一啲刀劍啊咁樣。咁其實就想去借喻下自己才能嘅低劣。咁我哋要諗下。其實諸葛亮咁出名，點會係才能低劣呢？咁呢個係一個好謙虛嘅用詞嚟嘅。跟住嗰個不以臣卑鄙係嘛？呢個卑鄙啦，好啦，我當你身份卑微啦，但佢嘅見識就一定唔會淺陋啦。臥龍喎，咁出名，點會見識淺陋啊？係咪啊？咁呢啲都係一個信以出資嘅表現。落到嚟就嗰個誠信嘅信啦，咁就係佢信守承諾啦。咁我哋可以用佢平南伐北啊，協助先帝啊，同埋輔助後主啊咁樣。咁早晚休嘆國事21年有多等等，輕服漢室為己任。咁呢啲都係佢信守承諾嘅表現。君子擔憂自己冇才能，唔擔心人哋唔知道自己有冇才能。嗱，我自己去解讀就係話，佢同勸學點樣可以扯上關係呢？勸學係講緊我哋學習唔可以停止啦。咁你放翻落呢一句嘅話，就係君子呢，佢係會不斷自我增值嘅。佢係唔會覺得自己嘅學習呢係誒係呢一刻佢就滿足嘅。甚至乎唔會去自我炫耀啊，去喺人哋面前誇誇其談啊咁樣。咁你會見到佢其實係時刻去擔心自己冇足夠嘅才能咯。咁於是乎佢咪會不斷學習咯，亦都唔會始於從師去學習嘅師說裏面咁樣。咁所以孔子其實古之聖人啦吓，佢嘅表現其實都話緊俾我哋聽，君子佢同我哋最大唔同係佢會不停學習咯，佢會謙虛啦，佢會不斷自我增值啦咁樣。咁就而去到勸學篇呢個君子都係有呢個咁樣嘅特質啊，而君子亦都出現咗喺勸學篇裏面。好啦，君子責求自己，不責求他人。咁你會見到啦，喺諸葛亮出師表裏面呢，其實最後嘅嗰一段啦，佢都向呢個後主承諾咗，如果未能夠輕服漢室嘅話呢，或者北伐失敗，其實係可以治諸葛亮之罪。咁其實呢個表現正正係佢係願意去承擔咯，佢唔會去話呢一個叫做北伐失敗呢，就唔關佢事嘅。啊，咁呢個正正係一個君子嘅表現。好，咁一個好簡短嘅分享啦，希望幫助大家對於即係叫做出師表啦，咁同埋勸學嘅一部分啦，同埋論君子啦，都有一個尤其是論君子啦，有一個叫做扼要但又比較精簡、核心概念都掌握到嘅一個分享啦，希望幫到你。拜拜，再見。